So Tribe，Hello，呢個急速嘅 quantum shift 啊，因為咧之前嘅upload 咗咁多條成10幾條嘅 reels 啦，因為嗰陣時一拍嘅時候咧就源源不絕咁樣啦，亦都冇理會到個時間啦，所以其實都係30幾成40分鐘咁樣嘅。咁嗰個咧係沒有可能去 upload 到佢個 reels 上，我覺得3分鐘嗰個時限啦。咁呢個對於呢個咁生手嘅咧，而呢句或者咁生手，其實都已經可以將佢 shift 咗佢噶啦。我哋點樣去換轉你個 identity 咧？就係附近嘅呢一個嘅聲響都喺度回應緊，回應緊大家呢個 tribe。我想講係啊，有好多嘅聲音，而家聽唔聽到？有啲 engine 聲啦，跟住又有啲好似啲 siren 嘅聲啦，有啲即係警號嘅聲咁樣啦。一啲即係好似 alarm 咁樣聲唔係車嚟嘅，應該係好。咁好似一陣一但係可能呢啲唔係 chaos 嚟嘅。OK， 好，咁所以都係唔知道可能有啲回應嘅，唔知道究竟係用邊個 format 究竟係直到定橫到究竟係 for IG 呢個 platform 定還是係YouTube 嘅 platform 咁OK， 唔理會先啦。總之就都好 follow 個 intuition， 究竟係嗰陣時係 flow 咗啲咩出嚟就 flow 咗啲咩出嚟啦，用咗咩嘅方式就用咩方式啦。咁經常性咧，如果係有啲時限咧，例如好似而家呢個3分鐘咁樣咧，要喺一個 limited time 裏面嚟到去要講完要講嘅嘢，呢個都好 stress out 嘅，真係。咁亦都咧，即係之前咁樣去嗰個唔理會啦，因為咧即係 you don't have to be viral，just be visible。